近來每日也在工作，帶着遺憾，像個冰冷獵人走近，從不帶一點愛心，沒有以往的開心，碰上每陣風雨也是緣分，像要等到一切終於失去，才明白最重要是你共我一家人，才明白最重要是你共我一家人。哇！呢一位就係呢一位，佢係姓黃嘅黃文欣。黃文欣小姐係贊助我嘅演唱會。原來佢係贊助 Labubu 演唱會嘅 sponsor 啫。哇！頭先同佢傾過偈㗎，但不過有啲似我個朋友喎。究竟佢係咩人嚟嘅呢？你約我哋做乜嘢啊？想傾下葉文希嗰啲嘢啫。點解你唔同阿葉俊傑直接講啊？因為我哋喺度追蹤緊佢啊嘛，所以費事同佢講啦。哦，點解要問阿葉文希嘅嘢啊？冇，上一次我去睇阿Labubu嘅演唱會嗰時候，我就見到阿葉文希個樣，好似我個朋友咁樣啊。哦，葉文希，佢唔係死咗個咩？點解我唔知呢件事㗎？佢由3樓跳起嚟啊！點解佢要做傻事啊？好似被同阿葉俊傑個樣一模一樣，所以殺咗佢。竟然殺我個朋友？唔係啊嘛？但係嗰時候我睇Labubu演唱會嗰時候，跟住我就問你係咪葉文希啊？佢話唔係喎。嗰時候呢，跟住呢，佢就話係姓，跟住呢，後尾先至姓黃啊。佢全名叫黃文欣。黃文欣，我好似聽過呢個名喎，喺邊度聽過呢？我記得啦，我有同佢做過專訪㗎，好似係當時候我同佢做嗰啲專訪，應該係嗰啲金融界嗰啲啊，同埋呢，佢係贊助商嚟㗎。唔怪得知啦，原來黃文欣係咁有錢㗎喎，同埋點解佢個樣咁似葉文希嘅樣嘅？我唔知道喎呢件事，不如我同阿葉俊傑講啦，睇下係有咩事啊？好啊。你哋傾咩啊？做乜事啊？call 我咁急？冇，傾阿葉文希嗰啲事啊嘛。葉文希？你做咩無端端傾啊葉文希嗰啲啊？冇，我上次睇阿Labubu演唱會嗰時候見到葉文希啊，同埋呢，佢真名叫黃文欣啊。黃文欣？咁，佢係黃氏集團嘅千金啊！千金？佢好有錢㗎，唔怪之佢係做贊助商㗎啦。其實我阿爸講過呢，葉文希同阿黃文欣呢，
佢哋兩個咧係好似樣㗎，佢係同母異父嘅姊妹。同母異父姊妹，算唔算有血緣關係㗎？血緣關係嘅話，應該係一半咯。哦。咁阿葉文熙點死㗎？你講啦，你講啦。等我嚟講。葉文熙嘅兇手就係葉俊傑。我點會親手殺我家姐啊？但係你同嗰個人好似樣㗎喎。嚇？係咯。好似有個通緝犯叫張家偉啊！張家偉？邊個嚟㗎？可能陳家偉係你有個前同事叫張家傑啊嘛？係啊，不過佢已經死咗咯喎。但不過又好似同你似樣嘅喎。哦？咁有機會係佢嘅阿哥啊？佢嘅阿哥？不過好耐冇見過喎。哎呀，可能呢，我啱啱入嚟先至見到阿張家傑嘅咋，我其實都唔知道㗎。嚇？我懷疑到你口窒窒，你講嘢咁緊張，一定係你殺阿葉文熙㗎。我？又關我事？喂，你哋一個二個點解唔相信我啊？真係。誒？陳志偉嘅姑丈？阿爸，點解你喺度嘅？冇，我其實咧，我係咁啱經過嘅咋，睇下有冇咩嘢食啫嘛。哦，你哋傾咩啊？姑丈啊，唉，阿葉俊傑啊，其實唔係一個好人嚟㗎，佢專登佢殺佢自己嘅家姐。我邊有啊？你咩個個都唔信我啊嚇？陳志偉，我同你係咪好朋友啊嚇？好朋友係咪出賣自己嘅朋友啊？我講下啫嘛，使乜咁認真啊？呢啲唔可以攞嚟認真㗎。sorry。咁你做乜嘢無端端屈我？我殺我自己個家姐啊！嚇！所以葉俊傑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都有錯啊嘛！我特登嚟嘅，係你哋 call 我先嚟嘅。有咩嘢食啊？嚇？呢度冇餐牌喎！哎呀，我以為呢個係餐廳添，點知原來係冇茶餐廳，但係坐喺凳凳嗰啲啫嘛。阿子啊，點解你揾餐廳嗰時候你唔問清楚啊？嚇？仲有你哋啊！我唔出嚟食飯，我走先啊！
吓？點解無端端阿葉俊傑發咁大脾氣嘅？係咯係咯，佢本來唔係咁嘅喎。唉，頭先講阿葉文希嘅嘢，跟住佢好嬲喎，但係我唔知道點解。我話下幾句啫，使乜咁嬲啊？唉，阿葉俊傑嘅家姐，佢唔好再提啦吓，咁樣係唔好嘅行為咯。哦，知道啦，姑丈。仲有啊，阿志峰同埋阿志偉，你今晚返嚟我屋企嗰度瞓啊？吓？但我哋已經有屋企。唔好再講，唔好再講。我想要揾2個人嚟陪我瞓覺。吓？點解你唔揾你自己個女嘅？自己個女，個人都有房啦，吓？男女授受不親啊嘛。所以我揾你哋咯。哦，知道啦，姑丈。喂，阿哥啊，好唔習慣咯，同人哋瞓。哎呀，你瞓慣咗，你咪明咯。哦。冇離開，冇離開，冇離開，冇離開。做咩事啊，姑丈？又發咩惡夢啊？係咯，姑丈。我夢見我嘅老婆突然之間離開咗我。吓？哎呀，發惡夢嘅啫，阿姑丈。係咯。葉俊傑呢？阿葉俊傑佢，你唔記得咗啦？阿葉俊傑佢返去佢嘅屋企啊嘛。哦。佢家姐揾到未啊？好似仲未啊。不如你問下葉俊傑咯。哦，好啊。阿姑，陳志偉嘅姑丈，你約我出嚟做咩啊？冇，你揾到你家姐未啊？哎呀，我家姐佢已經唔喺度好多年啦。吓？但我聽講我個女講話，阿葉文希返咗嚟喎，但係呢，好似唔同嘅名。哎呀，嗰啲係好似係咩同母異父嗰啲姊妹啊嘛。咁我都唔知噶嘛。咁係黃氏家族同埋葉氏家族都係不嬲都係好拍檔嚟噶嘛。通常都好合作噶。哦。咁你有一次見到佢啊？我記得好似入嚟我間店，你入嚟我間店鋪，跟住呢，你打我一巴掌，跟住呢，你刮我一巴掌，跟住呢，跟住阿志峰啊、志偉啊，佢都入嚟我間店鋪嗰度執你晒嗰啲店鋪嗰啲嘢，跟住呢，仲有一個女仔。入嚟我間店鋪嗰度，好似要訂幾斤湯圓咁樣咯，好似係就係咁樣咯。哦，你對上一次即係我刮你一巴掌嗰時候，你見到佢啊？咁你有冇同佢？咁有冇加佢 WhatsApp 啊？佢跑，佢行得咁快，梗係追唔到啦。如果見到佢嘅話呢，帶埋我去。幾時有嗰個集團嗰個活動啊？有咩 party 啊？好似聽日咁樣咯。聽日葉氏集團呢會搞一個 party 嘅。
都可以請家誒、家人同埋親戚咯。唔緊要啦，我算係你嘅親戚啊嘛。叫我契老豆。我唔夠膽嗌啊！哎呀，咁當係 friend 咁樣咯。哦，好啊。跟他沒法比，他比神完美。我愛你不起，早知心碎，先將它拆下來，擲向地。將包袱放低，不追求完美，野笑能讓我抽離，淚快將湧出了，仍可搞搞笑，廉恥別離。跟他怎可硬拼？只好專心做諧星，將單戀劇情改寫出喜劇場景，用我痛苦表情換你那好心情，留低這半條命，早知不可獲勝，擠出喜感做諧星，無力當你們送信的精英，有幸獻醜的小丑都不失敬。身家及美色好比浮雲過，有趣誰給我的傻？就算不喜歡我，都先收起我，還等什麼？跟他怎可硬拼？只好專心做諧星，將單戀劇情改寫出喜劇場景，用我痛苦表情心情留低這半條命，早知不可獲勝，擠出喜感做諧星，難像他女神懷內數星星，會逗你開心，小丑都不失敬，抗拒永遠成為誰都應。我要送你某某無法送的笑聲，懇請將我認清，務求明年人緣能急升，為求悠悠長途陪住你，不急於得勝，請諸君做證，他精彩怎及諧星？相廝守這事情，非一刻風采能全盤定性。誇張演出贈慶，可否躋身大明星？還未知那條情路往仙境，所以請准我跟他一拼。
機，葉章機，做咩事啊？冇嘢喎，你頭先做咩發吽竇啊？聽下歌啫，使乜咁樣啊？冇嘢啊。即係掛住我阿哥啫嘛。你阿哥？你阿哥係邊個啊？唔通係頭先嗰個表演者咩？你講嗰啲笑話真係好搞笑。各位歡迎來臨葉氏集團同黃氏集團嘅 party。我係黃氏集團代表嘅千金黃文欣小姐。家姐，做咩事啊？葉俊傑 ，hello， 好耐冇見啦。你係咪葉文希啊？我都好掛住你啊，家姐。葉俊傑啊，你家姐雖然走咗，但係佢一定睇到，一定好開心嘅見到你。你證明下，我家姐佢同你好似樣啊！我唔知點形容啊。好啦，各位，我驗 DNA 俾大家聽。如果我係葉文希嘅話，我就同葉氏集團會返屋企。如果係假嘅話呢，我都會繼續代表黃氏集團嘅千金黃文欣小姐。好，我帶你去驗 DNA。好，我跟你去驗 DNA。大家如果想揾我嘅話呢，大家多啲同我講葉文希嘅故事，多謝大家。吓？點會咁㗎？葉俊傑，你喺 DNA 你係化驗師講話，真係唔係佢哋真係同父冇異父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同你講咗好多次咯喎。咁佢真係唔係我個 friend？係咯。我哋可以講俾阿黃文欣小姐㗎。雖然呢個事實我哋雖然有啲驚訝，但係我哋都想話俾阿黃文欣小姐，我哋知道葉文希嗰件事㗎。係啊。等我嚟講啦，你翻去啊！陳志偉，你帶你嘅姑丈同埋佢嘅女翻去。知道。黃文欣小姐啊，做咩事啊？我想講俾你聽，葉文希嗰件事嘅。葉文希咧，因為佢係好似俾壞人捉走咗，跟住咧佢又差唔多幾米高，跟住就唔小心。
我知道呢件事好難過嘅，同埋我都覺得好似太難過，但不過點解上邊？黃文欣啊，可唔可以扮我家姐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！阿哥啊，我幾時先至可以揾到你啊？頭先你彈鋼琴嗰時候，你好似教我彈鋼琴係一模一樣㗎。阿哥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啊！你幾時肯出嚟見我啊？跟他沒法比，他比神完美，我愛你不起，早知心碎，先將它拆下來，擲向地。將包袱放低，不追求完美，野笑能讓我抽離，淚快將湧出了，仍可搞笑，廉恥別離，跟他怎可硬拼？只好專心做諧星，將單戀劇情改寫出喜劇場景，用我痛苦表情換你那好心情，留低這半條命，早知不可獲勝，擠出喜感做諧星，無力當你們送信的精英，有幸獻醜的小丑都不失敬。好辛苦啊！我唔係黃文欣，我係葉文希，好痛啊！鮮活月鮮牛奶呈現一家人之開心的家，星期一至五晚8點鐘 Global TV。